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上哥今日介绍呢个汤呢系好有用嘅，因为呢佢可以帮糖尿病嘅朋友控制佢个病情啦，同时亦可以预防肺结核，即系肺痨啊。呢、这个汤呢就系猪横脷、淮山、北芪、莲子薏米汤啦。嗱，个汤有两种做法，如果系糖尿病呢，一定要食埋呢啲猪横脷，而且唔可以煮得太熟，所以先讲做糖尿病嗰个嘅治疗方法，材料都全部一样。首先，猪横脷要两条啦，北芪呢长嘅四条，如果你系比较短身嘅，就系5至6条啦。如果你嗰啲北芪系打横斜切嘅呢，大约系一汤羹咁上下啦。淮山就要一两，白嘅莲子去咗个心。就一两生嘅薏米咧，就系半两瘦肉咧，就系半斤水12碗。嗱，个做法因为专系为糖尿病嘅咧，我哋嘅做法就要猪横脷洗干净去白膜咧，将佢切成4段。瘦肉一定系洗干净出水啦，咁其他各种材料咧就洗干净，将佢浸软身，咁啊容易出味啦。咁现时我哋系用12碗水挤晒所有嘅材料，除咗猪横脷吓，煲翻滚之后呢，就用细火煲佢1个钟头，45分钟。咁呢个时候呢，先至将个猪横脷挤落去，再煲15分钟，咁就得啦。嗱，个嘅做法专系治疗糖尿病嘅，因为糖尿病嘅病人呢，一定猪横脷唔可以太熟，而且一定要食晒佢先至更有功效。如果你唔食猪横脷系冇效噶。如果作为一个预防肺结核啦，同埋健脾胃滋润你嗰个肺燥嘅汤水咧，个做法咧就系有啲分别啦。材料完全一样，做法亦系嗰个其他嘅猪肉啊，又要出水啦，但系猪横脷咧洗干净去咗白膜咧，唔需要切佢，而煲汤嘅时候咧，全部嘢一齐挤晒落去，总共煲2个钟。因为猪横脷咧，佢系一个猪嘅脾脏啊，个学名就叫脾啊，我哋广东人就叫做猪横脷嘅。咁中医嚟讲，猪横脷系好有营养，佢系性味甘平，冇毒，入脾肺经，所以有健脾胃、养肺润燥嘅功效啦。特别皮肤干裂啊，或者系个肺虚咳嗽都啱饮噶，而且可以增强你嘅抵抗力，有助预防呢个肺痨，即系肺结核嘅。咁呢个汤咧，好多人都会问：哎呀，小朋友啱唔啱饮啊？如果你唔加北芪，小朋友可以饮。北芪系纯粹为呢度糖尿病嘅需要用加落去啫。咁如果冇糖尿病嘅，你咪唔加咯。咁就一家大细都啱饮，对于呢个肺燥啊、皮肤干裂都好有效噶啦。咁希望呢个天时开始就已经适用，有机会就唔好错过，煲多啲呢个猪横脷汤饮下啦。多谢你收听。